你真係我爸爸？如膠包換，冇聽啲外人中傷爸爸。媽媽話過，人生其實係一場相遇，只講緣分，不分對錯。原來兩個曾經生活喺唔同世界嘅人，分別可以係咁大嘅喎。媽媽口中所講嘅爸爸有啲唔同。你仔想死啊？佢哋成日恰你㗎？驚咩？驚就成世俾人恰㗎啦！肥仔又係你啊？肯定係你恰我仔先啦！除咗媽媽，你係第一個為我出頭嘅人。雖然我哋之間好似相隔咗1000步咁遠，但係只要我行出第一步，我哋嘅距離就會變成999步。